大家好，唔好以為我係一個高級嘅西餐廳，我而家咧喺呢一個奧神嘅兩房單位，呢、一個咁特色嘅叫做咩廚房咧？唔係開放式廚房，唔係緊廚，佢叫做琉璃蒸廚。一個字，絕！係啦，咁呢一個廚房咧係叫做半開放式，係啦，咁啊琉璃蒸廚咧，佢個名叫做係啦。咁咧，如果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，咁啊可以企入嚟呢度，一邊煮嘢食，一邊可以望住個廳，咁啊亦都可以坐喺呢度，好似一個大廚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呢一度有一個全新鏡嘅設計喺門後邊，係啦，門呢度咧會有鞋櫃啦，係啦，廳呢度咧就唔特別介紹啦，都係一般嘅客飯廳。咁我哋睇一睇露台，露台呢一度會有一個櫃，係啦，斜嘅露台，空間亦都相當充足嘅。好，跟住睇睇睡房區域，第一個睡房係啦，主人睡房係啦，亦都落地玻璃窗啦。呢度擺衣櫃，咁啊擺一個大床，相當之充足嘅空間。好，跟住最後我都特別介紹下呢一個浴室洗手間，咁啊企缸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呢一度係冇一級高咗出嚟嘅，老人家住咧係相當之好嘅，係啦，洗衣機就喺呢一度。咁呢一個門有啲特別啊，係啦，開咗之後，係啦，可以咁樣收入去，咁然後呢一度咧都可以拉出嚟晾衫，係啦，呢個設計相當之方便，相當好啊。好，跟住我哋睇埋呢一個洗面盤啦，呢度洗面盤，呢度置物嘅空間相當充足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機關嘅，呢度有掣，跟住會彈出嚟，小朋友可以企上去，同埋呢一度攞嘢咧唔夠高咧，亦都可以企上去嘅。奧神兩房單位494尺咯。係啦，如果除咗有自己嘅獨立電梯大堂之外咧，亦都有公眾嘅電梯大堂啦。咁啊，亦都有一啲相當獨特嘅設計啦。係啦，咁卓嘅設計。金色嘅燈，電梯都一樣啦。好，最後睇埋會所嘅模型啦，有50米嘅泳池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